Hello，大家好啦，咁我係 Minecraft 學生會嘅 Jason，係咁咧，今次玩咩咧？今次又玩呢個嘅冰桶挑戰，係啦。咁呢個話咧就係、一個名叫 Raymond 仔同埋一個咩 Arch 玩嘢仔嘅，咁就踢咗我啦，咁又要我玩啦。咁我試下挑戰下咯。咁時間問題咧，就準備一啲冰啦，冰，咁樣將啲冰倒落啲水度。冰水啊！哇，好大桶喎，點算咧？試下啦。哇，好凍啊！咁咧，係。今次咧，咁我挑戰完啦，咁我想踢翻叫咩？即係 Michael 啦，對吧？仲有阿 Hugo 啦。咁我踢呢兩個人啦，呢兩個人唔好找數啊，記住。好，拜拜。